災危險警告現正生效嘅，兩位係有冇睇過星星咩？星星天上嗰啲。係黑面蚊嘅。我記得我第一次咧係跟學校嘅嗰個係5年級嘅生活營啊。係啊，哦，去宿營咧。 5年級好細個咯，即係8歲到啦。 OK。咁老師會帶你出去嗰個營嗰個禮堂出邊嗰門口一齊望。係。哇！真係好多㗎，睇唔到個天，全部都係閃好多。但係市區因為太光咧，市區就好難睇咁多。哦，我都係讀書嘅時候，不過就係成班男仔咧一齊去露營，第一次露營去呢個西貢，跟住5、6個男仔一齊瞓喺個沙灘度，夜晚一齊望住個天空，哇！好多星啊，哇！好青春啊！跟住咧，大家未來想做啲乜嘢咧？大個又要點樣咧？跟住總有位同學唔係好識性咁樣，喂，好眼瞓啊！得未啊？要有想像力㗎，嗰時啲老師啊、主任㗎，嗱呢個咁樣咪人馬座咧，係點睇啊？邊度靚？係啊，真係我哋真係有啲慧根先得，係有啲幻想力，係啦。你哋有冇印象咧？近住2000年嘅時候咧，有一個好澎湃咧嘅流星雨啊！係流星雨啊！有。我嗰次都有啊，就咁咧，肉眼望上個天咧，就已經睇到。我到而家都好深刻啊！你係喺屋企啊？喺屋企露台咁睇啊？我再話俾你聽喺邊一度。好衰佢唔講，佢之前有講㗎，佢而家唔講啊！我哋點解今日講咁多睇星星咧？因為要進入呢一個環節啦。